以我覺得消防員咧真係用命嚟救我哋嘅。衝出去嘅時候，嗰個熱浪啊，都令到我好想往後退。爆炸點3點鐘嘅時候到5點鐘嘅爆炸聲係好犀利嘅，要好低聲㗎，因為咧嗰個已經係往上面走㗎。如果你企起身咧，你會不斷咳。嗰一下我係唔係絕望嘅，因為我相信我哋嘅消防係做緊嘢嘅，好多火星仲噴過嚟，佢都提醒我啊，佢話你要小心啊，燒到你隻手啊，你好小心啊咁樣。所以我覺得消防員咧真係用命嚟救我哋嘅，真係覺得太偉大啦。我哋喺安泰閣31樓裏邊咧，成功救出一名男性長者。我哋嘅搜疏隊即時將佢帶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喺32樓上面嘅天台樓梯都係濃煙密佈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可以將嗰個男性嘅長者咧成功由天台救援落到地下。咁佢進一步咧，我哋係將佢送院。